山，以前有3、2個山，我嗰個係呢一月起越多有時，因為冇限制啊嘛，有冇嘢？我一年做唔多，我話其實冇嘅，冇乜嘢，但係唔係，但係講真，我呢排我來唔煮飯。喂，你又賴啦，又賴㗎我就覺得，因為有一日咧，我朝頭早起身咧，啲人講嘅幾鬼集，但係我覺得係應該係唔會咁，但係我係有時啲上人發一忽嗰啲人，唔係，我係點咧？嗰日我放假，咁啊我同自己起身，我再講，咁我搭起嗰下咧，天光，咁我挨住佢房門嗰邊，跟住咧我想反轉喺度，我係喐唔到。咁但係點解我會8點幾醒咗咧？我係之前瞓緊覺，8點幾啊！我係記得幾時？嗌佢啊！走埋多。我係俾一樣嘢，突然間下一下我醒咗，就係擘大眼。咁我就轉唔到。所以我轉唔到咧就係我好清楚望到成間個房嘅所有嘢都係一模一樣嘅，即係比例係一樣嘅，即係8嘅比例。因為放翻嘅比例唔同啊嘛，我嗰時都要真實㗎嘛，係啦，但係佢係真實嘅，因為點解第二樣嘢我又見到個房係光嘅，咁但係咧我手上喐喐，腳上喐，我喺度都望到轉唔到身，咁但係我問自己講，我嗰時好清晰嘅，嗰陣時我係唔係嗰陣時我係有啲驚係咧，因為天光所以我驚，咁我問自己真係有鬼㗎，因為啲人話俾鬼就會點咧，話一係喺個床尾度有益球，即係感覺上佢嘅有嚟㗎嘛。你睇得多鬼片但係我一直都冇㗎，即係一直我都同你講冇嘢咁係個冇呢種感覺嘅。但係呢個情況維持咗大概。但係當時會唔會諗其實可能係女就可能女20分鐘仔就唔係咁樣講嘢啊？係啊，我係20分鐘係喐唔到㗎。我因為我問自己恐怖喎，20分鐘又喐唔到喎。如果1分鐘我信嘅。50分鐘，我喺度睇住喎，少喐唔到。咁不如1分鐘有呢一個鐘咯。但係我不停幾分鐘，即係去到真係忽然間係啦。有冇講嘢先？你信唔信講嘢啊？我冇講嘢，我心裏邊冇念下經啊。冇念經，冇嗰啲嘢㗎。因為我嗰下係覺得你係之後飲翻。唔係，我嗰下覺得，因為我覺得應該咧係個身體有問題。頭先咪講話8號炸醒咗嘅，因為腦醒咗，醒咗個腦，係啦，但係個身係瞓覺，個感覺就係咁。我頭先都想講，我都係同一個問題。我係嗰種感覺咯。咁到有一刻我可以轉得到身，咁我係冇做過嘅。因為發明咧有陣時發明啲嘢可以好現實㗎。你講得明整個味嘢，你真實更真實。但係啊，個房係冇嘢冇人，即係就係我講嘅咯。如果我又我自己屋企本身冇中意過，你唔覺得係嘅？唔係，但係點解我咁講咧？因為唔係因為我係咧，我係搬咗嚟嘅。如果咁3樣，我係內主嘅，大即係入即係一路穿咗去到我個即係就大門出邊。唔係，如果你大門對住房咧，你要揾你個房度要揾嘢。我有個簾出簾，我有個嘢簾遮遮嘅。我揾個簾遮遮咯，揾個簾好似好細㗎咋，好細㗎。要個半最少要半個頭咯，半個頭頂到個頭。我有啊，細型添更加俾人聽。我可能我比較唔多，但係我都冇講有一個6萬。但係你床頭唔應該對住床。呢個男人係好惡，好想入我間屋，好想入我間屋。咁我係即係喺度。咁但係你反而要搞清楚係啲咩，要慢慢諗下咩可能性，冇啲嗰類咁嘅文化真係。我唔係，即係你冇得喪諗嘅，雞跟住之後標下到底嗰排其實新聞有咩發生啊？又冇乜其他嘢。不過前幾日我都好似係記得，再記得係阿勇喺你屋企飛。我
睇住幾可惜㗎。因為你個人都幾啦，咁深入，你唔覺得字錄晒音㗎喎，屌！原來呢個想你死，仲有一個人嘅，仲有一個唔記得。明哥係咪？係咪天神？喂，嗰個隊長係隊長嚟嘅。哇！隊長俾架隊長佢撞死，俾阿潤撞死啊！呢條路軌嚟嘅，跟住佢隊長企咗嗰陣，跟住就火車夾嘢衝埋嚟，隊長踎低咗大都死人，跟住前面係阿潤，啱啱阿潤縮開咗，但係撞到佢哋。如果你打保齡咁樣樣喎，但係撞到佢。即係阿潤先知道隊長，隊長先。隊長先，即係跟住隊長死咗啦。都話隊長踎低咗都死咯。阿潤對腳係有事啊。係啊，跟住去到醫院死咗埋。咁撚樣，係咯，點樣？點樣要大多夢？你先咯。你就先啦，你就先啦。好，好啦。係啊，我隻手呢度。呢個又係裝飾嚟嘅添。係啊，點解隻關係裝飾咩？我以為呢啲頭先型學咗兩，頭先學咗兩頭嗰個。唔係啊，我本來有一個係咁樣勾住嗰個嘅冇戴。有啊有啊，係啊，好耐冇戴，嗰日喺屋企度玩嘛。所以。啊？做咩啊？有冇睇下我哋啲友冇得踢嘅噃？呢個年齡幾長佢哋？你贏咗㗎？咁一陣我哋咪冇隊咯。點解一嚟就冇晒啲人咧？全部等得太耐啦，頭先我覺得。係啊，始終好緊。到企啦咩？阿威今日咁都唔夠。好下啦！